對冇響呢個 station 過嚟泰國啊，呢個叫浪溪市，自由自在冇囉啊！你中意北街邊啊，北街邊唔會中3萬㗎。你中意點就點，你揸車想停就停，想行就行，唔使跟足呢個道路嘅規矩嘅，乜嘢都唔使嘅。有陣時你見到啲紅燈嗰啲車都照行嘅，冇理你嘅，咁樣嘅嘢都有。呢個係史敦住嘅，幾多人想影相？我頭都影咗，跟住呢度可以唔使戴帽啊！唔使啦，政府人員都唔使戴帽啊！政府官都唔使戴帽啊！俾你睇政府官過啦，有樣出啦未？唔使戴帽啊！咩世界嚟㗎？真係〜官啊唔遵守規則啊！啲人民邊度會遵守規則？係咪？呢啲係攞嚟行人㗎嘛，就攞嚟種樹，種乜鬼樹？搞錯啊！真係。咁嗰啲殘廢人士咁樣點樣行？係咪有問題啊？呢度啲人完全都有問題啊！真係。勁嘅呢度啲電啊，你咁嘅樣仲犀利過泰國。拍先啊！呢個國家一句講晒，冇 system 嘅頂，淨係你諗住淨係呢度啫嘛？唔係㗎，全部都係咁㗎，全部啊，全部都一樣，每一個頂燈區都一樣，每一個頂燈區都一樣。做咩事？有電冇？你話呢啲？呢個有電冇？咁嘅樣都有啊！真係。呢個灣香嘅波多啊，我去浪溪泰倫，喺個波多嗰度。呢度好似一個 duty free 咁，就好似我哋馬來西亞過泰國咁。呢度係 Rentian， so 過波多先，睇下咩情況。坐巴士過 ，experience 呢個叫做Bridge of Friend of Bridge between Rentian and Laos and Thailand government. Welcome to Laos 。過咗關，哇！有滑雪咯喎喂。哦，嗰度就係咩嘅？誒唔係喎，泰國嚟嘅喎嗰度。泰國邊度有滑雪咯？咁神奇。呢度會走咯，呢度會走去嗰個 Friend of Bridge， 仲要再行一段時間。Friend of Bridge go to Thailand. Amazing Thailand.
咗呢條橋就係泰國啦。過一條橋就係泰國。其實基本上都冇人掌嘅，坐船過嚟都得，大佬。你冇好似新加坡咁樣人掌住冇嘅，冰都冇嘅。冰都冇啊！咁啊入咗嚟㗎啦喎，呢條泰國國旗咗。呢個泰國咗。下一擺我哋要試下嗰個廣西，就係廣西去雲南。等我試下，呢條路。Thailand border。話冇咁易，就過咗嚟 Thailand checkpoint 喎。你冇 Thailand checkpoint。唉，其實游水過嚟都得啦。唉，都冇 check 嘅，都冇官員喺嗰度 check 嘅，冇好似新加坡咁啊 check 到咁嚴嘅。唉，其實真係游水過嚟，坐船都得，好似上一個咯咁樣，坐船。你哋啊，絕對冇響呢個 station 過嚟泰國啊！呢個叫 Long Kai Station 啊！又為難你啦，又問你呢樣嘢，問你嗰樣嘢啦。我嚟泰國啊，100幾200擺都有啊！我都未試過咁樣用。我攞本舊護照俾你睇啊，睇咗咁多擺啊，100幾200擺啊，我咩嘢嘅咁搞錯？冇喺呢度過境，坐火車冇咁嬲。กินหมูพอกนูเดิลอร่อยอ่ะอร่อยสุดๆ